自然醫學咧，其實咧就有呢個四部曲去處理呢個便秘嘅問題嘅。咁第一個咧就係水分同油分啦，第二個重點咧就係關於呢個纖維，第三點咧就係關於我哋嘅腸道嘅益生菌啦。我哋腸道嘅益生菌咧，其實咧就同我哋人體嘅手指毛咧係一模一樣嘅，呢個係獨一無二嘅腸菌嚟嘅，而唔係咧就係話我哋揀一啲咧越多種嘅菌蟲或者越多數量嘅益生菌咧就越好嘅。因為咧我都有啲病人咧，佢哋就話我成日都食好多益生菌啦，但係食完之後咧條腸咧哇好多氣脹住谷住，但係咧依然都係解決唔到個便秘嘅問題。呢一個係一個最重要嘅重點嚟嘅。咁所以咧，我哋要揀嘅益生菌咧，我哋一定要識得揀，包括係我哋要揀一啲咧，佢係可以咧常駐喺我哋腸道嘅，同埋咧佢係可以定植住喺我哋嘅腸道落地生根嘅腸菌，呢啲嘅益生菌咧先至係有用嘅。咁而市面上賣嘅好多嘅乳酸菌嘅飲品啊，又或者有好多菌蟲嘅益生菌啊，嗰啲好多咧都係一啲過客嚟嘅啫，佢係冇辦法住喺呢條腸，跟住之後繼而咧去改善你嘅腸道嘅健康嘅。咁而我哋真正要揀嘅一啲常駐嘅菌蟲嘅話咧，就係包括係一個嘅嗜酸乳桿菌啦，一啲嘅鼠李糖嘅乳桿菌啦，又或者係一啲雙歧乳桿菌，呢一啲菌先至係我哋腸道常駐嘅一啲菌蟲嚟嘅，係一啲大嘅菌嚟嘅。呢一啲菌咧，佢先至係即係最主要嘅菌，就千祈咧就唔好揀一啲咧，哇五花八門啊，有十幾種、20幾種唔同嘅菌蟲，跟住之後有超過幾十億嘅益生菌，呢啲絕對唔係一啲嘅好嘅選擇嚟嘅。咁我亦都會有人問咧，就係一啲嘅乳酸菌飲品啊，幾百億嘅嗰種啊，又或者係幾十億嘅嗰啲有冇用咧？咁其實如果係一啲乳酸嘅飲品啊，又或者一啲食品咧，佢係好甜嘅話咧，我唔建議去揀嘅，因為咧糖分咧係會直接破壞呢個嘅益生菌，令到佢有機會會變成一啲壞菌。而我哋咧有個醫學嘅名稱咧，就叫做甜殺，即係啲糖分係會殺死晒嘅呢啲嘅益菌，所以咧你變咗飲落去嘅話咧，主要都係一啲糖水或者糖分，係冇有效嘅益生菌去幫你改善你嘅腸道嘅。仲有一個好緊要嘅咧，就係一個我哋有聽過一個種叫益生元啦。咁益生元咧可以係一個穀糖啦，又或者一啲寡糖、果寡糖嚟嘅。咁呢一啲咧係一啲益生菌，佢哋天然嘅一啲食物嚟嘅，係可以令到咧我哋嘅益菌咧，佢係可以繁殖得更加好。所以頭先咧有講過，就係我哋每個人嘅腸道嘅益菌咧都係獨一無二嘅。所以咧就千祈唔好聽到人哋講就話我試咗某一隻幾百億嘅係有用嘅話咧，你又去試下，因為每一個人嘅腸道嘅健康咧都係唔一樣，所以咧我哋要揀嘅話咧，一定係要揀一啲主要嘅常駐嘅菌蟲先至係有用嘅。甜菊精啊，同埋呢個嘅果寡糖啊，呢一啲係一啲天然嘅甜味劑，係啦，佢唔係真正嘅一啲糖嘅嘢嚟，即係唔係我哋成日平時講嘅嗰啲白糖啊、砂糖啊嗰啲嘅嘢嚟嘅。咁佢係屬於一種甜味劑嚟嘅。會唔會卡路里好高啊？會唔會食完之後會肥胖啊？會血糖升高咧？就唔會嘅。佢呢一啲係一啲天然嘅甜味素嚟嘅，你可以理解為。咁亦都會有人問咧，咁呢啲甜菊糖啊，同我哋平時聽到嘅阿斯巴甜咧，有冇啲咩最主要嘅分別咧？咁我哋首先我哋要知道阿斯巴甜咧，佢係一個人工合成嘅一個化學嘅甜味劑嚟嘅，佢唔係一個天然嘅物質嚟嘅。而喺呢個嘅2023年咧，已經被定義為咧係一種2B 類會致癌嘅物質嚟嘅。咁所以咧呢種人工合成嘅代糖咧，我哋係唔建議用嘅。咁但係如果係頭先講嘅菊糖，即係我哋講嘅甜菊精啦 ，stevia 咧，stevia 係由一啲甜菊葉入邊萃取出嚟嘅，佢係屬於一啲天然嘅甜味素嚟嘅，佢唔係一啲化學嘅成分，亦都唔係一啲人工合成嘅成分嚟嘅。咁佢係一個供應咗係一種安全啦，同埋係冇致癌成分嘅一啲嘅
甜味素嚟嘅，咁所以係可以安全咁樣去用嘅。甜菊精咧，佢係屬於咧係低熱量啦、零卡路里啦，係唔會導致到呢個嘅血糖提升啦，亦都唔會咧係導致到我哋人咧會有肥胖嘅問題啦，所以咧係好適合。如果係真係有糖尿病嘅人咧，係愛嚟做一個替代我哋平時用嘅一啲白砂糖啊呢一啲甜味劑嘅。